Hello， 大家好。因為我啱啱就要聽個電話，所以就暫時就斷咗少少。咁唔緊要嘅，只要刷卡。啱啱嗰個頭先嗰段片呢，就係攝好咗個鈴鈴。好，咁就到拆呢包啦。好，首先就開始拆啦。邊度開？頭先嗰度開唔到，喺度啊，得啦。呢個其實係我個粉絲安排我㗎，安排我呢個去做。哎，個盒我要留返。打開啦！今日呢度開始拆，好大打包，食可有咁多㗎，好開心。OMG！ 我將佢分好佢先。哇！呢個應該好少，我都係第一次拆呢啲㗎，其實。將佢啲背面分開咗先。我都係第一次拆呢啲，就所以太開心啦！個人覺得。其實有冇人可以話俾我聽呢啲有冇分嘅？呢個係 Queen 卡嗰一本，有冇人可以話到俾我聽呢啲有冇分？哇！咁呢個 I feel 好。咁呢度咁多大，我影唔晒啦，因為太多大。咁我就諗住拆咗呢個先。羽奇，係咪 mini 嚟㗎？羽奇。不過呢度5張，我覺得一定要齊晒佢哋。羽奇。有啲嬲，羽奇。有冇粉絲睇到係咪羽奇？係羽奇啊！羽奇要額外放喺一邊，跟住拆呢個好唔稀有啊！留翻最尾先拆。額外放喺另一邊。好，我拆呢個先。呢個羽奇，送羽奇。呢個 mini 都好靚啊，唔得，呢個我都要收藏。羽奇，又係你。羽奇。呢個 mini 都好靚啊！我唔知點解好中意 mini 啊，而家開始。OMG 啊，太靚啦隻！3，我其實好唔中意呢個周美人咯，很嘈哦。哎呀，佢呢個係就咁一個耳仔，跟住呢度係飄晒落嚟，超靚。羽奇。呢個葉樹華都 OK 啦，可以值得收藏。唔 OK， 父親爭美人我就要抌。呢個田小娟都 OK 啦。都 OK， 我發覺好醜喎。OK。呢個爭美人算你靚翻少少，值得收藏。我將佢分開少少。其實係呢個，其實之前有啲好醜。呢個 mini 都 OK 嘅。mini， 點解咁多爭美人咯？媽咪呀！有幾多爭美人？媽咪呀！呢個唔係，好多爭美人。唔係媽咪呀咩？哎呀，唔好嘈啦！收走開，到我拆呢個啦。羽奇。好彩我頭先冇買呢個啫，呢個原本想買嘅。手尾唔好擒我，豆腐花會反嘅。不過呢個佢個嘴就有啲怪啦，都可以收藏嘅，2人嘅就可以放埋另一邊。
2、3。我呢個應該係專貨2人嘅。家姐快啲啦，我都想拍片啊！稍等陣先。呢個都 OK 啦，值得收藏，值得收藏值得嘅。收藏，值得收藏。呢個好值得收藏。好值得收藏。OK。 OK。人嘅拍得靚啲 OK。 OK。啊！我冇睇錯啊！冇重複 OK 啦。哇！呢個留翻最尾先。呢個有啲風。呢個其實開始係單人嘅啦。哎呀，羽奇唔得，我一定要收藏。逢親羽奇我就要收藏嘅啦。送羽奇好唔稀有啊。收翻。新羽奇，新羽奇。呢個真係名啊！係新羽奇，新羽奇啊，新羽奇啊，新羽奇。又係你。新羽奇。有一下就係咁，有一下就係咁 ，OK 啦。又係你呢套衫，呢套衫唔好再穿啦，唔該，唔該呢啲未成年嘅人唔好睇。最後呢兩張，呢個值得收藏，呢個都可以啦。跟住擦呢個啦 ，I feel 又係5張啊。1、2、3。一開就係送羽奇啦！新羽奇。1、2、3。哇！呢個 mini 好靚啊！啲樣你都更認得嘅。1、2、3。哇！呢個田小娟真係搞唔掂，太靚啦！家姐，點解你又識得分嘅？點會唔識啊？咁靚。算你靚女。仲有一張，我覺得係。新羽奇，新羽奇，新羽奇，新羽奇。呢個應該。新羽奇，新羽奇，新羽奇，新羽奇。呢個係應該係周美人咯。新羽奇。係啊，係你啊，不過你就有啲唔合群。佢其實係一套嘅，真係。周美人。係一套嘅，5個人齊晒㗎。周美人。咁樣。睇下先，睇下先，到開呢個蝴蝶啦。算啦，蝴蝶等下先。開呢個，應該都係一套嘅呢個。1、2、3，一開就係 mini，OK 啊。1、2、3，羽奇啊，你都可以啦。新羽奇。1、2、3，呢個 OK 啦，麻麻地啦，不過都。1、2、3，哇！葉雪好靚。1、2、3。哇！呢個田小娟好靚。咩啊？所以出去食飯啦，唔好喺我間房度食。哇！呢個又係5張一套。你都 OK。OK。Remember 得4張。1、2、3。哦！係我一直以嚟喺朋友裏面好想要嗰張，但朋友唔俾我，終於都抽到你啦！要額外收藏。OK。呢張唔值得收藏咯。羽奇，點解又係周美嘢啊？呢張得2張，我最尾先開。我覺得好似有啲珍貴。呢個齊晒5張，就你啦，藏得咁低。點解成日抽到佢嘅？佢係咪真係冇咁冇價值㗎？
你藏到咁底，我要抽你。啊！羽奇啊！抽多張羽奇得唔得？我真係唔想再抽到你啊！真係抽多張羽奇啊！真未贏，我真係就係想撕爛啊！你抽咁多張都係佢㗎，5張連續3張都係，我有2張都係羽奇，我撕個就先，2張都係羽奇，2張都係羽奇，羽奇。如果出唔到羽奇，我即刻拍多一集。羽奇，羽奇。我見到咩？哇！始終都要有一張係羽奇。一定唔要周美人。就係咁樣抽晒啦，好開心啊！喺呢度全部裡面，我最中意係呢張。而家放有吉他啦。首先就係放埋嗰沓送羽奇，值得收藏。mini 其實有啲少，得6張、6、7張。真係唔夠放，最後2張，唉，唔夠放。我啲卡真係唔夠放啦。最後呢張梗係要放啲比較珍貴嘅啦。周眉影你諗都唔好諗啊！猜碟書話有冇？咁多周眉影一定有原因，因為佢醜。呢2張我覺得太特別靚，所以放喺最尾。呢本簿就係咁快咁了結咗嘅生命。我買返嚟第1日就了結咗自己生命，但好厚。點先吸返入去？咦，爆咗！點先可以吸返入去？有冇粉絲教我？咁厚嘅嘢，將咗全部基本上都係送羽奇。首先帶你哋參觀一下，咁樣斜斜地咧，你應該睇得好啲。其實我基本上係收藏羽奇嘅啫。
灘。好少，用量好少。呢個係葉樹啊，唔以為周眉人，吸唔到添。風啊！試。好彩頭先仲有啲卡托，可以兩面咁攝。首先就係攝咗呢啲雙人嘅先啦。雖然周眉影係有啲圖片係靚嘅，但其實我想追嘅係宋雨琦，基本上係想追宋雨琦，但係其實有啲難。好想去韓國玩宋雨琦，但呢個夢想太高大。得啦，周眉影同周眉影一齊放啦，因為冇晒啦。好，放咗葉樹華先。葉樹華啲數量比較少。葉樹華其實咧都好多人想追佢㗎，但有啲難抽。但我比較中意 Mini 同宋雨琦多啲，跟住就裝一啲無辜者。有冇宋雨琦啊？係咯，呢度 I feel 呢啲基本上冇咗宋雨琦嘅，有啲 I feel， 因為有啲無辜。裝呢兩張。應該唔好放咗周眉。哎呀，仲有好多張剩添，仲有一張田小娟前後，仲有一張田小娟救唔到你添。我知啦，有一張係放咗周眉影，將佢換咗佢咪得啦咩？唔得，換咗佢做田小娟，咁全部都係剩翻周眉影咯。哎呀，呢個好似係葉樹華嚟喎，係咪？好似係，係咪？我分唔清，算啦。全部都係周眉影咯，你睇最多基本上係周眉影。好，呢沓珍貴嘅放開佢先。Go。呢沓唔使卡套都冇乜所謂，我攞嚟賣俾同學，3蚊一張，耶、yeah!！邊個粉絲想要過數俾我，我俾翻俾你哋。邊個粉絲中意呢個人㗎？中意嘅話，我可以送俾你哋，但要買。到時見，拜拜。